大家好，歡迎收睇 T 無一家。今集節目裏面想同大家分享下點樣做呢一個嘅氣炸鍋孜然雞翼，做法非常簡單，即刻做俾大家睇。先嚟介紹下材料先。材料方面咧就有呢啲嘅急凍雞翼，咁我呢度有10隻啦。咁啊買咗翻嚟之後咧，解咗凍，擎乾水，揾廚房紙印乾就可以備用啦。醃料方面咧，我哋有生抽啦、廚酒啦、雞粉啦、少少嘅胡椒粉啦、糖啦、生粉啦，最重要就係呢啲嘅孜然粉啊，冇咗佢唔成事啊！咁另外仲有呢啲咧係已經係炒好咗現成嘅芝麻，咁你用黑芝麻咧都係可以嘅噃。咁材料方面咧就係咁多噶啦，跟住咧我哋就可以醃呢個雞翼啦。咁咧首先咧落咗呢啲嘅生抽落去先，生抽嘅份量咧唔需要好多嘅，大概係1至2湯羹嘅份量咧就可以嘅咯。另外再落呢一個廚酒啦，廚酒份量咧大概係半蓋至1蓋左右啦。然之後就可以落雞粉，雞粉咧我哋要1茶匙就可以啦。呢一個嘅黑胡椒咧份量咧就悉隨尊便啦，你按翻你自己喜好啦，落幾多都冇乜所謂嘅。糖咧就要落多少少，我哋大概咧係要落2茶羹嘅糖啦。呢一個孜然粉咧，亦都係咧可以落多少少啦。呢一個因為咧係最重要嘅部分嚟嘅。生粉咧，我哋就只需要咧係落1茶羹多少少啦。嗱，落晒呢啲材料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揾手咧嚟到去將呢一啲嘅醃料同嗰啲雞翼咧，全部係撈勻佢啦，盡量撈得勻少少啦。嗱，撈勻咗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將佢咧係擺低，起碼最少要醃佢2個鐘頭。醃嘅時間咧醃得越耐越好啊！嗱，呢啲雞翼咧已經係醃咗超過2個鐘頭啦，咁咧臨去炸之前，我哋就可以將呢一啲嘅芝麻咧係揼埋落去咯，然後咧再揾手咧將佢全部撈勻晒。跟住咧呢一個嘅氣炸鍋咧，我哋唔想佢黐底嘅話咧，我哋可以煎一塊嘅牛油紙喺個底度，然後咧我哋就可以將嗰啲嘅雞翼咧擺入去個氣炸鍋入邊啦。嗱，臨炸之前咧，我哋再喺表面上面咧揼多次孜然粉，咁啊揼多少少都冇乜所謂嘅呢一個。跟住咧就可以炸啦。我哋炸呢一個嘅孜然雞翼咧，我哋需要咧係用180度火先炸佢7分鐘，炸完7分鐘之後咧，我哋再用200度火炸多佢3至4分鐘，咁就可以噶咯。嗱，炸好再講啦。嗱，話咁快咧，嗰啲雞翼咧就已經炸好晒啦。嚟，你睇下，幾靚個顏色，金黃色嘅，而且咧表面非常之脆啊！用個靚啲嘅碟咧，將啲雞翼咧係攞翻出嚟，擺上個碟度先啦。嗱，因為氣炸鍋咧好多時咧佢擺嘅雞翼嘅數量咧都係少嘅，咁我將臨尾嗰4隻咧都擺埋落去，做翻相同嘅嘢啦。先揼啲孜然粉，然後再用180度火炸7分鐘。再用200度火炸到佢3至4分鐘，炸好咗之後咧，就全部將佢擺晒出嚟上碟，擺埋啲沙律喺側邊咧嚟到去拌碟。嗱，你睇下幾靚，氣炸鍋孜然雞翼就係咁簡單噶啦，做法非常容易啊，而且好靚啊！今集嘅分享咧就嚟到呢一度啦，大家如果中意我呢啲嘅煮食影片咧，記得訂閱我呢個 YouTube channel， 撳埋隔籬嘅鐘仔，俾個 like 我啦，幫我 share 出去啦。任何問題都可以歡迎留言，我會盡快回覆大家。下集見，拜拜。